關於問到Uback 嘅嗰個魔法啊嘛，即係同樣地，我又係見到網上有人用現象學嘅方法去解 Uback 啦，然後嗰啲咩心靈共振啊，點樣共感嘅現象學啊，就會去講到點解佢可以剪斷人哋嗰個防衛啦咁樣。嗯我覺得係唔 work 嘅，唔 work 嘅位就係、事實上嘅作品唔 work 咯，因為事實上嘅作品佢見到個教官嘅時候係第一次見啫嘛，有咩心靈共振啫？冇心靈共振㗎，即係我唔認識嗰個教官㗎，所以嗰啲乜嘢現象學式嘅心理現象學啊，嘟嘟嘟嗰啲咧，我覺得係唔適用放喺去咁樣望芙莉蓮，即係亦都唔符合佢入邊個故事事實啦咁樣。但係點解例如 Bergson 翻呢個位佢會 work 咧？因為其實我覺得 Bergson 有一個有趣嘅位就係頭先有提到 Creative Evolution 呢本書入邊，佢有一個位就講緊咧，即係蜘蛛食黃蜂呢樣嘢。而呢個蜘蛛食黃蜂呢件事咧，我覺得佢入邊講得好 mystical 嘅就係、蜘蛛食黃蜂咧。佢捕捉蜘蛛咧，我唔係只有個目，我有目頭先佢唔係目，佢冇目的性啦。第二，我捕捉呢、個黃蜂嘅時候咧，我係通過成個直觀嘅觀感嘅。呢、個直觀嘅觀感係咩意思？我唔係因為知道隻黃蜂點樣飛喎、而係我好似進入咗嗰個黃蜂嘅世界。然後我進入咗黃蜂嘅世界咧，我好似有呢個咁嘅互動。然後呢個互動咧就令我咧知道佢點樣做啦。然後我就食佢啦。我就可以捉到佢啦，然後食佢啦。然後個黃蜂咧，又好似進入到呢個蜘蛛嘅世界，我知道我要俾人食啦咁樣。跟住你成件事講到好似好 mystical 咁樣嘅。咁但係去到德勒茲嘗試去講呢個狀況嘅時候咧，其實佢就係話哦，其實 Bergson 唔係真係一個咁點樣講啊，咁神秘主義嘅嘢，而係佢想講緊呢個直觀嘅可能咧，就係當你進入。即係你個直觀一進入呢一個感官嘅體系入邊嘅時候咧，你就會可以融入到知道呢啲例如我知道蜘蛛或者我 feel 到蜘蛛嘅嗰樣嘢究竟係發生一回咩事，而我點解會 feel 到咧？係因為通過好多我嘅經驗啦，通過我好多呢個 encounter 啦會發生啦，然後跟住我就 grasp 到，即係我係某程度我唔係通過 intelligence 嗰個分析去 grab 到嘅，我係直接知道，喂，其實我咪就係可以咁樣去捉嗰隻蜘蛛咯，即係嗰、個唔係，sorry，可以咁樣捉嗰隻黃蜂咯，即係個蜘蛛係咁嘅同時，其實人最初去做一啲事情嘅時候，喺科技發生之前，其實佢都係咁樣。哪怕我哋今天創造多嘢嘅時候，第一下我都係個直觀覺得，咦，好似件事可以咁做，我跟住先開始引入理性嘅分析，引入智慧，引入知識去諗件事係咪可以再咁做咧？所以佢第一下其實係嗰個 intuition 去把握咗我同呢件事之間嘅關係。咁 Uber 其實佢能夠可以剪斷嘅嘢，係因為佢嘅經驗上面，佢去剪衫。哦，個教官嗰件衫啊，魔法係自由啊嘛，咁魔法係件衫，魔法係自由，我可以剪到件衫，咁我咪剪到佢咯。然後佢因為好快咁樣共感地把握到呢一種對於嗰個經驗同埋現象之間嘅關係咧，咁佢就可以剪到啦。頭髮都一樣，所以當後來我成日唔記得咗嗰個男仔，即係嗰個戴眼鏡四眼男咧，走去問佢話你乜都剪得難嘅時候，佢話大概得啩，但係佢又覺得有啲嘢係唔得嘅。去到咩唔得咧？結界佢剪唔到啦，因為佢根本冇剪過喺個現實世界，佢都冇剪過一樣嘢同結界類似。我冇一種咁樣嘅 intuitive 嘅共感，第一下可以進入，所以我冇辦法進入嘅時候咧，我就冇咯。即係佢就冇一個 base 去令佢覺得我原來有一種可能會出現咯，唔係代表佢冇可能，佢要去尋找啲類似嘅嘢，令佢覺得哦係會可能。所以我翻返去就係、對 Deleuze 嚟講，嗰個 creativity 係自由。翻返去山田忠人個魔法係自由，個自由唔係無界限㗎，唔係話你想點就點㗎，而係佢有啲嘢係有個 base 嘅，嗰、個 base 係一定係有啲我哋生活過嘅嘢，嗰啲尤其嗰啲 difference 之間，我去點樣窺見到嗰啲 difference，同埋窺見到我嗰個經驗入邊唔同嘅可能性。